而家咧，你哋望住佢就得噶啦，上晒鏡噶啦。唔係啊，佢因為睇住我噶嘛。係啦，佢會睇住我嘅，但係你哋會喺我後邊出現咯。係啦，而且你哋講嘢佢都錄到音㗎。犀利！大家打個招呼啊，同佢。Sorry， 冇嘢嘅。冇嘢喺呢度玩。做唔親嘅，做唔親嘅。自拍裝置嚟啫，呢個真係自拍裝置嚟啫。誒，大家打個招呼先嚇，同佢講句招呼啦嚇。係啦，因為佢嗰啲風聲咧係會 cut 咗嘅。係。好啦，影住咁。